早晨啊，咁多位英國嘅觀眾、香港嘅觀眾朋友都同你講聲晚安，仲有世界各地嘅觀眾大家好啊！咁啊，非常之感謝大家嘅生日祝福啦，我都希望大家今日以至到咧日後嘅生活咧都可以平平安安嘅。咁啊，通常即係6、4呢一晚，咁啊希望大家可以平安啦，寧靜咁樣可以去度過啦。咁啊，當然今日就一朝早嚟料㗎啦，其實琴日都開始嚟料㗎啦，嗰啲咩綁紅線啊〜跟住就而家已經唔係拎花，即係已經越嚟越唔關事嘅啦。其實啲嘢，即係你話以往拎花、拎書，你話黎智英傳都冇人拎出嚟啊！即係其實今日跟住就通常仲有咩花唱下歌，我見今年有牧童笛嘅，其實都蠟燭係啦，蠟燭都冇啦，蠟燭都好似冇啦，都真係見唔到啦。咁就冇辦法。咁啊，確實就係每一年喺香港咧，你話佢唔會放過維園咧，呢個就必然嘅事情嚟㗎啦。即係啲警員大批駐守啊，見到一啲疑似嘅可疑人士啊，或者知道佢個名啊、女財乜乜都冇拎。無啦啦搜佢個袋，話買咗隻公仔咁樣，咁都冇拎㗎喎，即係行入維園唔俾，因為你係女財務，唔好意思。咁或者你係某一啲嘅行為藝術家咁樣，你出現喺銅鑼灣，你開始做一啲引人注目嘅動作，或者其實你出現喺銅鑼灣係會有記者去追訪你嘅話咧，基本上警察都係會叫你走㗎啦。咁啊，呢個就係每年嘅發生緊嘅事情啦。咁啊，香港就大致上可以話係咁。咁嗱，中國咧啲花神就多啲嘢啊。中國咧對於6·4呢一件事情咧，你話比起香港，大家對於成個嘅畫面啊，成個嘅記憶啊，甚至乎比較好彩嘅，好似我咁樣細個喺學校裏面係有老師同我哋講過6·4呢一件事情嘅，即係當然唔喺個 curriculum 裏面啊，即係唔喺嗰個課程裏面啦。咁但係老師係會用抽一啲課堂時間去講翻6·4嘅。咁呢個即係我哋比較幸運嘅一代，係可以認識到呢一件事情啦。咁你喺中國其實從一開始就即係冇噶啦嘛，呢件事係唔會有任何渠道去認識噶嘛。除咗你係真實參與過之外，其實你喺街度見過，或者你望過落屋樓下，話好多人聚集咁樣。當其時你喺嗰個嘅時空之外，其實你係冇辦法去了解到呢一件事情。咁但係喺一個咁樣大家都冇資訊透明，對成件事件根本就唔知係咩嚟嘅情況底下咧，咁但係每年6·4呢個中國政府喺中國嘅官方審查咧，都依然係十分之厲害嘅。咁我哋睇下今年有啲咩嘅奇怪或者新潮啲嘅玩法啦，即係玩咗10幾20年啦，喺網絡上面呢啲嘅審查封禁6·4咧，都依然咧係可以可以揾到新嘅嘢嚟查禁嘅。咁到底有啲乜嘢咧？我今日睇呢一個 X 啊，李老師不是李老師嘅網即係佢嗰個X 啊，咁就即係好多人投稿啊。究竟今年咧有啲咩新嘅禁閉詞咧？今年係咪都係叫更加嚴厲咧？我幾確定今年係嚴厲咗嘅。對於一啲即係字眼，邊一啲可以用？因為每年你都會見到多一啲嘢，譬如舊年比較誇張，大家會拎出嚟講嘅就係你見到啲淘寶啊、天貓啊呢類型嘅電商咧，6個4唔俾賣，64蚊唔俾賣呢一啲，嗰啲即係0535嗰啲都唔得嘅咁樣，即係嗰啲價錢上面你咁啱6個4咁樣，唔好意思唔得啦咁樣。咁你更加遑論即係早幾年阿李佳琦拎咗個坦克蛋糕出嚟啦，咁但係而家嗰個嘅上綱上線嚴重幻想，以致到有啲失心瘋嘅程度咧，係有點而真係太過誇張嘅。咁譬如今年有啲乜嘢咧？咁呢一個網友啊，佢就話發帖啦，佢配圖咧就係一張寫有不能換頭像嘅截圖，配文就話依舊 sensitive。咁之後咧就即刻要封禁啦，就係講俾人聽哦，冇得換頭像喎，佢哋嗰個嘅截圖
即截圖冇得換頭像，年年都係嘅咧。其實冇得換頭像，大家都知嘅啦，咁樣。咁但係你截圖話俾人聽，你冇得換頭像嘅呢個 post 咧，就係違反咗嗰個微博嘅社區公約啦。咁啊，好笑在於咧，呢個咁嘅截圖係嚟自你微信平台，呢一段咁嘅內容咧，同樣都係嚟自你嘅微信平台，但係唔好意思啦，你可能因為敏感肌第一人啊，你講咗敏感肌第一人，咁呢個就冇辦法啦，即刻封禁30日啊，講緊。咁另外咧就有網民改咗一張咧，就係一個 Hello Kitty 嘅民主女神像啦，咁樣。咁諗住會睇下有冇機會 send 到啦，其實都唔係好多 details 啊嘛呢個位。咁最開始係 send 到嘅，send 下冇鬼咗啦，之後就。跟住咧就呢個都感動嘅，呢個就係話喺東京巴士上面係有播到關於即係當年嘅新聞嘅，講翻6月4號係咩事嘅。咁呢個搞笑咧就係喂，連嗰首歌裡面嗰個歌名有個 tank 字都唔得 ，New Tank 唔得，唔俾發送呢首歌，係啦 send 俾人唔得。今日死緊啦！即係台灣有一個歌手唔係叫 Tank 咩？係啦，即係佢成個人要被封禁喎，佢成個人係唔可以喺6月4號係出現嘅，成個網成個呢個檔案應該係消失咗咯，即係關於 Tank 呢個人。好在佢叫身處喺台灣啊，比較幸運地。咁另外有啲咩咧？就我發咗張空白圖片喺朋友圈啫喎，朋友圈發咗張空白圖片咧，就唔好意思啦，你亦都係有一個安全提醒嘅咁樣，會係叫你冇辦法使用啦，暫時冇辦法使用群聊或者朋友圈，即係可能 at least 今日6、4佢都冇辦法使用，咁但係佢就到恢復時間6月5號，真係6月4號就唔俾講，6月5號咧你就可以繼續啦。跟住呢個誇張，呢個話說喺中國嘅 KFC 咧，佢哋有一個叫瘋狂星期4嘅折扣嘅，換言之就係每個禮拜4咧就會有大特價啦，咁樣咁都好抵嘅，話15件呢個熱辣香骨雞。就係19.9咁啊，話好抵啦咁樣，話葡撻8件29.9，但係哇咁又唔係好平喎，葡撻30蚊8件 OK 啦，還可以啦。主要就話呢個即係每個星期嘅瘋狂星期4啦，呢個 KFC。個 KFC 又關佢咩事咧 ？KFC 冇事 ，KFC 冇叫佢下架呢一樣嘢。咁但係有人去講呢個瘋狂星期4咧。就中咗喎，譬如咧，有人喺6月3號咧就講話呢個星期4咧將會很瘋狂，係啦，因為我上個星期唔記得咗瘋狂星期4呢個星期咧，我會補上，我將會嚴肅食用。OK， 嗱，真係唔知邊句出事啦。你話佢係很瘋狂出事啊，定係佢有啲太過玩味啊？佢話嚴肅食用咁樣係出事咧，咁呢個就不得而知啦。另外就話這週要過瘋狂星期4冇啦，冇得解釋啦。呢個就淨係你講今日係星期4已經唔得啦。你即提起呢一日，今日係瘋狂星期4咁樣，或者甚至乎你話今日係星期4都唔講得，即係去到今年就係你提示到有你 refer 到 relate 到有呢一日都唔得。跟住咧就有人又話自己去天安門過安檢嘅時候連手機殼都要打開，唔係打開手機，係打開個手機殼嘅。OK， 唔知點解啊？老俾我有講過嘢啦。另外仲有啲咩咧？佢話今年抖音咧好嚴厲喎。佢話老師2個字咧已經係被封禁咗啦。另外咧仲有啲乜嘢咧？佢就話家人們係啦，有人就即係解釋翻佢喺抖音發生咩事啦。家人們通知一下，以後不要叫我老師啦。哎呀，唔該。大家叫我人啦，叫翻我做一個人算啦。老師呢個字咧已經係被禁咗嘅。OK，呢個群主即係個 group 主咁同翻佢可能直播間嘅觀眾朋友們去解釋翻啦。咁另外呢個封禁直播團7日。係啦，咁就話之後就冇辦法啦，即係封禁咗直播7日，好多人都係被封禁
觀眾連線權限7日咁樣，或者係封禁直播7日。咁啊唔少嘅直播主都係冇辦法啦。譬如有啲咩整改建議啊，咁冇嘅都係叫你遵守翻法律同埋法規咯，同埋嗰個直播嘅行為規範咯。咁到底嗰個行為係邊方面需要規範咧？咁又有冇解釋咧？定係6月4號就不如大家都唔好直播，成個禮拜都唔好直播啦，主要就唔好做啦咁樣。咁有啲就話搞搞下就即係嗰個連線係已被斷開，即係早唔止2年前嘅4-5年前啦，即係李佳琦嗰個事件咧，佢都係直播期間拎咗一個疑似坦克形狀嘅蛋糕出嚟，跟住就係被停咗啊嘛個直播，你都叫有原因啦，你都見到嗰個。你點賴都好，嗰個都係一個坦克形狀嘅蛋糕啊！咁我理解佢嗰刻拎個坦克形狀嘅蛋糕出嚟，其實佢真係唔會知嘅，即係以李佳琦呢一種或者佢背後嘅團隊，可能真係冇諗過。我諗純粹係比較易砌嘅啫，即係呢個坦克蛋糕。咁但係嗰一刻就係被禁咗啦。咁但係而家去到呢一啲咧冇㗎喎，無差別攻擊㗎啦喎，已經去到總之就封禁7日啦。老師呢啲唔講得啦，咁樣仲有啲咩唔講得咧？不能夠大聲講嘢啊！有一個總結多啲，呢個係啦，呢一個嗰個都係抖音有啲人講翻啦，有啲咩嘅新規則啊，即係去多番嘗試之後得出嘅結論係啲乜嘢咧？數字唔講得，韓文歌唔播得，疊詞唔講得。啲詞我就唔明喎，即係點啊？即係習近平，我唔可以叫佢平平咁樣，或者係仲有啲咩花花草草咁啊？啲詞唔講得 ，OK？人家名字有數字都唔得，哦，即係呢個阿張三李四唔講得，啊張三你以後叫阿張啦，你叫翻小張，李四仲衰話有個4字，咁唔得啊！你即係成個人消失啦，唔該你。對不起唔講得，我愛你都唔講得。好啦，今日既唔能夠認錯，亦都唔能夠愛人啊。英文亦都唔得，唔能夠大聲講嘢，亦都唔能夠大聲播放 BGM。係啦，總之就唔好大聲，大家冷靜一啲，唔好有任何情緒激動嘅狀況係出現。總之就乜都唔好講，係啦，由數字韓文英文。個名有數字得唔得 ？OK 唔俾講對唔住，係10%係啦。呢度都有講啊，你就話新規矩喎，不敢高聲語喎。原來喺直播間裏面，咁呢啲即係連線直播嗰啲咧，就話唔能夠好大聲咁樣講嘢啦。呢個就係呢個抖音直播嘅新規矩，咁亦都似乎喺今年咧係特別嚴格嘅咁。咁啊，仲有啲乜嘢咧？譬如就嗱，呢啲群組收錢唔俾收6/4啦，舊年已經係發生啦，呢幾年已經係發生緊啦咁樣。咁啊，所以今次係我覺得今年係相對嚟講係嚴厲一啲嘅咁樣。啊，譬如呢個係咩啊？6月4號去食飯喎。3個人食咗192蚊，咦有聲喎呢條片嚟，食咗佢先。3個人食咗192蚊，結果咧微信去群組收款咧，大家唔可以夾64喎。Oh no！咁係咯，4314638係咯，192除3。咁咪64咯，唔好意思，唔俾夾，係啦，即係呢個咁強大嘅微信支付咧，都處理唔到呢個問題。咁啊，總之64蚊唔俾，咁你叫嗰個店家可唔可以收少1蚊啊？收少5毫子啦，或者咁跟住慢慢就唔得啊，叫你都係再試，都係唔可以咁樣，唔可以夾錢夾64蚊啊。OK。咁你要諗一啲字咧，你諗一啲數字，就係你點樣除開佢都唔會係64去定啊，唔得喎！去食飯有幾個人加埋喎，好難。呢個係最大嘅數學難題，我諗係中國裏面係最困難嘅一個數學難題嚟嘅。點樣可以喺64呢一日用所有嘅方式都顯示唔到64呢個數字？係啦，我諗係中國。點樣去結合外國教育，再加科學，再加數學咧？呢個問題值得研究啊，係啊，即係如果你喺中國嘅最高學府裏面研究得出呢個數學難題嘅話咧，咁我相信佢係可以有呢個終身職位嘅喺嗰間大學裏面。
即係絕對係對國家嘅貢獻嚟嘅。咁啊，有啲咩啊？啲唔打得機嗰啲，基本上都係正路嘢啦。總之就係全部維護公告，冇得玩，或者一係冇得玩，一係冇得講嘢。即係有得玩咧，都冇得講嘢噶啦。改名、改頭像嗰啲係基本嘢嚟噶啦。即係你要去到今日突然之間要改名改頭像咧，咁啊就真係話之嚟噶。咁仲有啲咩？呢啲好多都係唔玩得噶，直頭即係費事搞啊！你嗰啲遊戲公司，我當你真係全部禁晒佢，禁晒人講嘢，禁晒咩都好啊！你突然之間有個人着咗套衫，嗰個 skin 唔知點解，或者改或者唔佢之前改定嘅個名，突然之間今日就覺得好敏感嘅咁樣，咁你費事煩啊嘛！咁大家都明白，其實嗰個潛藏規則，至於6月4日呢日就係有啲嘢唔講得啦，我哋唔知係乜嘢，我哋唔知發生過咩事，總之我哋就唔講得哇 OK， 咁啊大家冇得打機，又冇得睇直播，又出街又要好小心咁樣，但係發生咩事啊？都係冇人知，唔好意思，真係冇人知。咩話打王者榮耀啊，懷疑自己隻手機出現問題，咁嘅結果咧係因為高考語音轉文字不能用啊，沒有上到。咁有啲人真係唔知咩事嘅喎，佢以為係最近考緊高考咧，就禁咗某一啲嘅功能喎，譬如語音轉文字咁。我都唔知原來高考期間係會有啲咁樣嘅嘢嘅，咁但係確實高考期間喺中國又係有好多嘢發生，但係冇人覺得係呢個同6·4有關咯。有咩啊？槍林彈雨6·3維護啊，維護獎勵啊，俾20粒子彈嚟嘅，即係大把 game 都係今日突然之間集體需要個 server 係要維護嘅 ，OK 係啦，集體死機啊，今日係有啲病毒係6月4號先至會出現嘅咁就係啦，今年已經好犀利噶啦，好多新奇事物出現噶啦。咁但係咧，即係我諗下一年咧都係會繼續有嘅，即係呢一樣嘢，即係以佢哋嘅努力、創意、創新嘅程度同埋嗰種思想嘅無邊界啊！我要形容佢嗰種嘅牢籠係困咗喺呢一邊嘅咋。佢喺呢一邊點樣去殘害人民嗰一邊嗰牢籠，佢係冇界線㗎，你明唔明？嗰個籠係一邊嚟㗎，裡面係深不見底啊！嗰一樣嘢，咁所以係冇呢一樣嘢係每一年都可以揾到一啲即係新嘅嘢嚟講。OK，咁啊見到其實唔同人都用唔同方式去悼念6·4啦。咁唔同嘅民主派人士，咁就算喺唔同地方，又或者喺香港都好，都用佢嘅方式去悼念6·4啦。咁譬如之前4月出獄嘅毛孟靜啦、毛姐啦，咁喺6·4前夕其實都有分享到話佢係去咗呢個探啊鄒幸彤啦。咁亦都準備為佢即係喺開始絕食之前咧，就係打氣嘅咁樣。咁另外啊，黎智英個女啦，阿黎采啦，咁亦都有為呢個對中政策跨國議會聯盟咧去拍片嘅。咁提到咧6·4事件對佢爸爸嘅影響啦。咁確實我諗冇6·4都應該係唔會有蘋果日報。咁唔會有蘋果日報，其實香港好多即係社會嘅面貌可能唔會話完全唔同嘅，有啲嘅改變可能冇咁快出現啦，或者咁所以蘋果日報對整體香港歷史嗰個影響，大家都我諗都無庸質疑噶啦。咁而6·4點樣影響到黎智英有蘋果日報呢一樣嘢出現，亦都係啦。咁就佢都有講到就係父親以往咧，每年6·4都會同好多香港人一樣，就係去維園嗰度悼念死難者啦。咁亦都會自己也親身啦，清理好個場地啊，先至係離開嘅。但係2021年咧，佢就因為悼念6·4而被法庭咧係重判入獄13個月嘅。咁見到今年就譬如仲有一啲係被刁難嘅香港人，譬如之前就係幫鄒幸彤開 Facebook page 嘅嗰一位啦，前荃灣區議員啦，陳劍琴啦，咁而家係連續第2年咧，就係被要求6·4前夕咧，就係去警署嗰度報道嘅咁樣。咁佢星期3都喺佢 Facebook 專頁嗰度分享佢喺屯門警署拍嘅照片，咁表示咧懷念昔日免於恐懼嘅自由啊。咁就都即
即係都冇其他嘢可以做㗎啦。其實喺香港大致上就大家係用類似嘅方式啦，或者喺社交平台，就算你分享一句文字，而家都會諗究竟有邊一句説話去講得咧？一個蠟燭嘅 emoji，我會唔會即刻第二日係會有國安上嚟敲門咧？一路都講悼念係得唔得咧？即係我唔要求平反六四啦，我唔要求結束一黨專政啦。悼念六四都得啩？即係好似星哥都有講啊，我有睇到即係佢有新節目啊嘛。咁佢有冇去直播啊？佢有冇去維園直播啊？佢話去維園直播喎，我冇望到添。咁啊，但係咧就係啦，即係你講緊嗰一樣嘢，而家就係大家每年六四都會面對緊嗰樣嘢，就係今年做得，下年做唔做得？即係你睇中國，你今年可能得㗎喎，俾64蚊夾錢64蚊食嘢得㗎喎，下年微信就支付突然之間就唔得啦嚇，你就唔可以俾錢俾64蚊啦，6個4又唔得啦咁樣。咁啊，所以今年你可以你喺社交平台發一段文字，或者淨係一個蠟燭嘅 emoji 咁樣，咁但係你去到第二日，去到下一年，可能悼念都唔得㗎咯。即係你唔講結束一黨專政，我就咁悼念得唔得？舊年話得㗎喎，冇即係可能冇人話過得啦。咁但係亦都冇人話過唔得喎。咁但係你見到有人悼念㗎喎，咁但係舊年冇人拉㗎喎。但係你點知下一年有冇人拉？呢個就係嗰種叫所謂點樣唔會被恐懼而去影響你嘅自由啊嘛。咁而家就係有呢一種我哋冇辦法去免於恐懼嘅嗰種自由啊嘛。咁就所以今年就我諗唔同地方嘅人係接力啦。咁啊英國就當然都係啦，好多地方都有呢個六四集會。咁我今晚就會喺 Sutton 嘅，咁啊所以大家如果嚟到嘅話都可以同我打聲招呼啦。咁今年Reading 好似唔係正日喎，反而見到 Reading 好似唔係正日，但係真係好多地方都有嘅。我見到有報哀音添，我有啲想去啊，唔係遠咯，最大問題就係好遠啊！即係報哀音呢件事，我有啲想做嘅，但係太遠啦 ，Sheffield 就係即係近，好似係近 Liverpool 嗰邊嘅啦，已經去到，咁所以就冇辦法。咁但係我覺得就雖然唔係好多人，每年集會都唔係好多人，咁大家安靜地去做返自己做嘅嘢。但係我知好多人嚟唔到，但係佢未必係唔想嚟嘅。甚至乎佢覺得喺英國可能都唔係嗰樣嘢嘅話，佢就覺得唔需要去參與，即係覺得有啲人覺得唔喺維園就唔係嗰一樣嘢。咁但係而家唔同嗰一樣嘢就係我諗每年真係越嚟越多地方會搞六四集會啦。咁啊呢件事係越難喺世界上面係被全面咁樣去封禁嘅。咁我睇唔同嘅嗰啲外媒嘅中文版咧，其實今日都有講六四嘅，即係當然外媒嘅英文版唔會講啦，但係外媒嘅中文版咧係會繼續去報導喺世界各地嘅六四集會嘅。咁我諗至少啦嚇，至少嘅一步就係每年六四，至少華文喺世界各地識得中文嘅人係會繼續知道有呢一件事情嘅。咁再推而廣之嘅就係、有機會同鄰居講啦，同身邊嘅朋友講啦。咁我幾印象深刻咧，其實我唔係好刻意咁樣去同啲鬼咧去講香港嘅政治嘅，因為我唔知人哋幾大程度上面係有興趣去聽你講呢一樣嘢，或者你開口埋口就係呢啲嘢，人哋會覺得你做乜啫？我都真係想普通傾下偈啫咁樣。咁亦都有啲人話喂，英國傾偈禁忌，其中一個就係政治啊嘛。咁我唔知國外嘅國際政治佢哋有冇咁敏感啦。咁但係我會好有意無意去提及嘅，即係有啲嘢佢都會問你，你唔翻香港嘅咁樣，新年你唔好翻香港嘅，冇同你 partner 一齊翻香港嘅，咁你咪解釋咯。咁自然就會知嘅。咁所以我覺得而家越嚟越多香港人喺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啦，咁移民啦，接觸唔同嘅人啦，咁係將香港嘅故事，我哋嘅經歷係帶到俾更多人知，或者更多人係會身邊會有一個香港人，即係全世界更加多人身邊可能會有個朋友係香港人，佢會有一啲嘅經歷，佢會有聽講過。我覺得呢一個係
只會越嚟越多咯，即係喺未來嘅年頭裏面。咁所以我都唔擔心呢件事係會即係完全被歷史嘅洪流係覆蓋嘅。咁啊，大家都可以我覺得掙扎緊堅唔堅持嘅咧，我覺得可以嘅。即係呢個投資，即係叫唔叫投資咧？即係至少我哋去努力去建設呢一樣嘢，係有人繼續去睇嘅。冇人想忘記呢一樣嘢啦，至少俾我個感覺上面係啦。咁好事嚟嘅，呢個係一個好事嚟嘅。即係冇咗香港呢個維園呢個地方，但係世界嘅地方係更加大嘅，係呢個世界應該係更加大嘅。OK，咁6·4之後咧，咁一個 DNA 報告出咗啦，咁就係證實佢哋係父子關係嘅，即係親子關係嘅咁樣，即係阿爸阿媽同阿 Danny，即係呢個關小姐同曾生咧，確實係阿 Danny 嘅血親嚟嘅，即係親生爹哋媽咪嚟嘅。咁就而家點算好咧？咁琴日即係我都提出咗個問題啦，就係喂，你而家 charge 佢就係話佢唔交嗰個嘅 DNA 啫咁樣，咁因此而申請咗個法庭嘅保護令啊嘛，咁樣，咁法庭保護令唔會即刻因為你 DNA OK 咗喎，咁樣就取消嘅，咁你都有好多嘅因素去評估啦。咁我睇翻，因為琴日有講到啦，就係關於一啲評估嘅因素啊，咁而家都有，因為越嚟越多人關注啦，都有即係再進一步去深入一啲社工去講下佢哋點樣去評估呢一啲嘅家庭啦，主要今日就話咧有4大嘅核心因素啊。第一個就係究竟家長咧有冇照顧嘅能力，係啦，咁有冇提升到？即係如果你最初保護令係因為佢照顧能力有問題嘅話，咁而家就要睇佢有冇提升到啦。咁如果你話佢照顧能力之前個問題就係冇申請到身份證，咁而家申請翻身份證啦，登記翻啦，咁樣，咁佢照顧能力係咪就已經叫提升咗咧？咁第二個咧就係家庭原有嘅風險因素係咪已經有效消除啦？咁呢個同理啦，就係嗰個身份證嘅問題啦。咁第二就係佢過去嘅呢類型嘅經歷，其實會唔會暗示或者係帶出到其實佢家庭係有啲安全風險嘅問題咧？即係佢嗰種以往居無定所嘅嗰種生活方式，會唔會喺而家香港裡面嘅家庭都有類似嘅一啲風險因素咧？咁有冇辦法去消除得到咧？咁呢個要去留心啦。咁第三咧就係家長能唔能夠持續積極去配合跟進啊？咁見佢出嚟嗰個樣咧，其實兩個人咧就讚晒警察啦。咁即係你叫佢最初話唔交，咁而家都叫交咗DNA 啦，咁樣，咁你見佢係幾積極配合嘅，佢為咗阿 Danny，為咗想攞翻佢嘅小朋友，因為本身喺佢手上，佢就可以唔俾你啊嘛，即係個 DNA，但係你拉咗佢，收咗你個小朋友，咁即刻俾啦，咁而家係咪叫積極配合咗咧？咁樣，第四咧就係要睇埋呢個兒童嘅安全感同埋心理健康狀態，即係有啲小朋友，咁當然佢呢個咁細幾個月大，你冇得評估佢嘅心理健康啩？我估話2個月大，即係咁樣嘅，仲咁大嚿嘅啫喎，佢未有反應嘅喎，佢至多係你講嘢，佢會有反應啊，有少少聲音啊，同埋光嘅反應嘅啫喎，咁你冇得評估嘅喎，呢個兒童嘅安全感同埋佢嘅心理健康狀態，就睇下你望住阿爸媽會唔會喊，將佢抱俾阿爸睇下佢會唔會喊先。阿爸一抱又喊，哎呀呢個即係心理狀態唔正常啦。咁所以呢個就我相信嚟講會難啲評估啦。咁但係根據相關嘅社工去解釋就係過去去評估呢個保護令係會唔會繼續持續生效咧，就係會由社署嘅社工去做嘅。咁我希望係會係一個好全面、好深入同埋好夠保障性嘅一種評估啦。我希望係咁啦，只可以希望係咁嘅啫。咁另外咧就都要處理嘅問題啦，喺6月都要處理嘅問題咧就係究竟6·13會唔會有宏福嘅業主大會咧？咁樣6月又係呢啲敏感時刻啦，無啦啦又聚集1000人喺同一個地方，跟住一齊開會，大家係會講嘢，係會發表意見嘅時候，咁到底搞唔搞得成咧？呢個業主大會，咁而家即係最法律上面就好確認㗎啦，6月13號係要開會嘅。咁之前土地審裁處就 ban 咗啦，延期嗰樣嘢就
呢單嘢唔關我事喎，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喎，咁啊就駁回咗佢嘅申請，咁啊就覺得佢嗰個陳詞係荒謬同埋係本末倒置嘅咁，咁啊因為呢一個開會咧就係業主嘅基本權利啊，法律保障嘅，咁啊所以而家我哋作為土地審裁處法官都唔係咩都做到嘅，咁啊所以你自己搞掂佢啦咁樣，咁而家就建制又出聲，即係建制出聲就係講好咁點解決咧？今次呢單嘢，原來建制中人對於法庭嘅判決咧係覺得不滿嘅，覺得佢係而家做唔到，即係呢一樣嘢，即係你話要揾地方，係做唔到。要搞嘅一啲問題，1000人嘅會議係覺得難以控制嘅咁樣，就話唔知會發生啲咩情況咁樣，咁啊就覺得呢個法官嘅裁決咧係好大鑊啊咁樣，我都唔知1000人開會有幾大鑊，1000人係 Zoom 開會，我會覺得好大鑊咯。但係1000人係一個現場開會，即係點啊？你覺得咩？宏福苑嘅居民係咩啊？生番㗎嘛？即係拎住啲丫叉矛啊嗰啲點走入嚟開會啊？大家坐喺度問翻自己想要嘅問題，想知道嘅問題，你現場同我即刻答翻佢，有咩唔明即刻再去追問，就係一個咁樣嘅過程啫嘛。業主大會或者有嘢需要表決嘅，拎出嚟表決，就係咁樣啫嘛。業主大會本身其實法律上係容許你有1000人去出席㗎呢啲大會，只不過一向都唔會有1000人出席啫嘛。就算我以前喺香港住嘅舊居啦，因為我臨走嗰陣，其實都發生咗一啲嘅問題啦，個業主立案法團又係要換啊嗰啲咁樣，跟住就我哋都要開會，都冇咁多位㗎，咁你咪 book 場咯，你我哋嗰陣記得就冇咁誇張嘅，即係冇1000人咁嘅誇張嘅，但係都包咗間茶樓嘅大開嘅，其實咁我唔1000人開會真係冇咩？香港係會議中心嚟嘅喎，你開一個1000人嘅會議都開唔到，你同你講係國際金融會議中心咁樣，你即係玩咩？即係搞笑咩咁樣？咁你就話呢個1000人會議場地好難揾啊，現場好難控制啊，咁樣話唔知發生咩情況喎？咁呢個就係話覺得即係建制中人覺得搞唔掂啊，合安今次冇可能開得到啊！6月13號呢個大會，咁啊估計咧就一係上訴啦，一係就唔做嘅啫。即係我做唔到啦，真係唔好意思啊！民青局委任我去做呢一樣嘢，劈炮唔做啦，我都做唔到啦咁樣。咁如果唔係咧，就只係會違法嘅啫。咁如果冇乜其他可行嘅辦法嘅話，咁呢個我諗應該某程度上面都有一啲嘅受益嘅。咁啊，照計就係由呢個政府去委任嘅呢一間公司。如果你真係咁強烈地需要喺6月13號開會，如果唔開會嘅話，你間公司就會違法嘅話咧，咁一般正常嚟講就係會照開啦。咁但係會有啲咩唔正常嘅情況發生咧？我真係唯一聯想得到就係政府唔俾開咯。係啊，就係控制唔到場面啊嘛，建制中人覺得控制唔到場面啊嘛。咁如果你一般呢啲，即係你話合安一間咁樣嘅公司咁樣去諗，就係諗犯唔犯法啫嘛。就係點樣從唔犯法嘅角度去解決呢一個問題啊嘛。咁1000人要控制場面嗰啲，唔係我控制㗎喎，佢哋咁憤怒，佢唔係嬲我喎，唔關我事。我而家退錢俾你大家添，我將呢個大維修嗰個剩低嗰嚿數，我幫手去退翻俾大家添。咁照計就即係冇乜人真係會話好針對合安嘅。咁所以係佢開會鬧嘅亦都唔，我諗至少最大火力一定唔係鬧佢先啦嚇，即係可能會都好不滿㗎啦，哇搞咁耐未開到會咁，都會有不滿㗎啦。咁但係一定唔係鬧佢先啦，所以最快解決問題就係開咗會去咯，即係個官都講啦，開咗會去咯，咁咪搞掂咯。咁但係佢就唔能夠開，咁咩原因咧？咁啊，通常解決唔到最合理原因就係政治原因咯，都係嗰一樣嘢啦。咁而家就話根據民政事務總署本身有關建築物管理條例嘅常見問題嗰一欄嗰度咧，就話如果物管公司拒絕召開業主大會嘅話咧，業主係可以依法循2個途徑去跟進嘅。咁一個咧就係向土地審裁處去申請頒令啦，就係強制佢要召開大會。咁即係之前個官處理過嘅問題啦，都係叫佢如期開會。咁你叫多佢去一次法庭，我相信唔 suppose 會有一個完全唔同嘅結果啩？
不過香港係真係好難計啊！香港真係而家咩都可以發生，即係你照計你唔應該同一個庭係前後會有一個完全唔一樣嘅結果。所以如果呢個叫業主叫循兩個途徑去跟進，一個就係向土地審裁處去申請頒令啦。咁照計就係會強制要佢開嘅，係啦，唔會有另一個結果嘅。咁另一樣咧就係如果法庭頒令業主開會而合安唔去遵從嘅話咧，咁就先至會有一個法律責任啫。咁所以如果最大問題咧，其實嗰個建築物管理條例裡面所訂立嗰個規限咧，就並不是一個刑事罪行嚟嘅，即係佢只係一個要求，個條例嘅要求就係要你開會，咁啊就冇定明關於呢一個唔開會嘅呢一個罪行咧係有啲咩嘅罰則嘅。咁所以咧就只係能夠透過一啲民事訴訟嘅方式去控告佢啦，就唔係由警方去將佢拉咗去嘅。即係如果佢死都唔肯開啊，係啊，我盤平我死都唔開啊，咁點啊？咁你業主又要籌錢夾錢揾律師去告佢咁樣，咁你就係要搞一壇咁樣嘅嘢。咁但係我相信照理上係會從一個合法嘅方式去解決嘅。係啦，咁啊，我都係即係最經常講嗰句嘢啦，就係當有唔合理嘅事情咧，解釋唔到嘅事情嘅唯一一個解釋，最簡單嘅解釋就係政治原因咯，係啦，就係有啲即係解釋唔到嘅原因咯，咁樣，咁所以開唔到會就都只係得一個原因咯，係啦，即係點解咁驚去開呢個會咧？咁樣，咁啊，哇！講咗好多嘢咁啊，因為咧我 mark 低咗好多單新聞咧，又係一啲嘅 follow up 咧同埋跟進咧，咁我想講埋。咁但係咧最後呢一單咧，因為琴日喺英國咧都係引起咗軒然大波嘅，咁啊特別咧即係對於英國嘅觀眾嚟講咧，可能都會比較留意呢一件事情啦。咁啊話說咧就係英國咧有一個嘅白人